都咪好遊學嘅時候，我哋嚟到咧一間雲南係食菇嘅，就叫做愛叫咩啊？愛上菇，愛上群，佢就係食菇，係啦。佢咧就可以食唔同類型嘅菇，有菜之類、肉之類咧，就係咁嘅。出邊嗰個佈置好靚，我陣間可以拍俾大家睇。咁呢個就有啲啦，仲有一個鐘喺度，好搞笑。呢個係可以計時嘅，攞嚟搞笑。就係咁啦，我哋出去睇下先。裝飾都係好似啲菇咁樣嘅，嗰度仲有好多藤蔓。條樓梯，但係佢整到咧係有流水嘅，好勁啊！呢邊就有一啲石仔啦，模擬翻嗰啲菇嘅環境嘅。係呢個啦。愛上菌，哇！好搞笑啊！啲菇好大，超大啊！超靚！我咁大個，然後佢係咁高啊，超高啊，好型啊！